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洞洞博士啊。今日咧有個病人問我，博士啊，我係咪老咗先至會痛啊？我望住佢，好認真咁樣答，唔係你老咗先至會痛，係個個老咗都應該會痛，包括我。同埋痛咧，其實係唔分年紀嘅，因為我哋年紀大咗，骨、肌肉、血管、神經，每一個地方、每一個部分都有可能會退化。退化咗之後，功能就冇以前咁好，慢慢咧係會痛噶啦。痛咧係應該嘅，大部分人都會痛噶啦，唔痛咧先至神奇。但係你唔使驚，我會教你點樣止痛，或者點樣留意你啲姿勢。點樣令到自己唔好翻痛，同埋減少你痛嘅你減少你痛嘅程度啦，同埋希望佢唔好翻發得咁密。咁你要好認真、好聽話做我教你做嘅嘢嘅喎，一啲都唔容易㗎。因為點解啊？生老病死根本就係天然。我而家教你做啲嘢違反天然。所以其實都辛苦㗎，你要聽話，因為生老病之後死，你老之後自然會痛啦。好似話，就算我叫你違反天然，其實唔係壞事㗎。譬如話你傷風感冒你要食藥，都係違反天然㗎。你戒親隻手，你去攞塊膠布黐住佢，都係違反天然㗎喎。不過違反天然有陣時候唔係壞事。所以你要有定心理準備，我會幫你，我會教你，但係一定會即係你要俾啲時間，大概1個月到去接受一個新嘅生活嘅方法，係適合你而家嘅年紀，係適合你而家嘅身體狀況。有啲乜嘢做得，有啲乜嘢唔做得，我都會話俾你知。係啊，通常我返工咧，呢一個嘢咧就日日都會講噶啦。咁當然啦，唔係病人問我係咪個個都會，係唔係老咗先會痛呢條問題咧，就唔係個個都問啦。但係我大概我都會同佢講話，醫生叫得我嚟見你，就係因為你而家嘅生活方式有啲唔啱，你肯定做咗啲嘢，你身體唔中意，所以你可能呢度痛嗰度痛，所以我未嚟investigate 咯。我未睇下你究竟你喺屋企做咗啲乜嘢，你平時日常嘅生活習慣係乜嘢，你嘅身體究竟話俾你聽啲乜嘢，所以係㗎，呢一份咧就係我嘅工啦。我日日咧都見唔同嘅病人，我亦都會將佢哋身體所想知，或者佢身體想講俾佢哋本人聽嘅嘢講俾佢聽，所以我覺得其實我自己似一個翻譯員 translator， 我係聽咗佢身體講乜嘢之後，然後用翻佢想，然後將佢身體想話俾你知嘅嘢話你知，所以係㗎，成日都會有啲好 interesting 嘅嘢發生嘅。等我慢慢講俾你知啦。我係 Dr. 東東，下條片見。